而家我哋會做扭三角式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左腳前、右腳後嘅，腳掌腳踭踩實地板。然後我哋上半身向前接，咁我哋嘅右手咧就會掂到地上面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嘅左手就會帶到向天上面指。咁我哋兩邊都會做嘅，我哋每邊咧都會維持10秒。咁我哋左邊開始，3、2、1。好，我哋會轉另一邊嘅。咁我哋今次調轉啦，咁我哋就會右腳前，左腳後，然後左手咧撳到去地上面，右手就會提高向天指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咁我哋要總共做2次嘅。咁我哋左邊開始，3、2、1。好，我哋會轉另一邊嘅，3、2、1，開始。